我哋出發咯！我哋用咗1個月嘅時間準備籌備，請走左側車道。終於可以出發了。350米後，在紅綠燈路口左轉，請走左側車道。我哋為咗玩新疆嘅路線，所以咧我哋而家咧會用一個較快啲嘅方法咧去咗新疆先。原本我哋嘅行程咧係逐點玩嘅，我哋而家又改咗啦。我哋今次做一個冇攻略、冇行程，中意幾點出發嘅慢駛自駕遊。係啦，我哋原本今日話10點出發嘅，而家11點半啦，終於真係。請走左側車道，即將在聽伯哥，我哋出發啦！就睇下我哋可以玩到幾遠。耶！好啦，我哋又再出發充完電。而家從港園去到準備去呢個臨江服務區。而家換咗人揸車，3時我哋要開多3小時22分鐘，就到我哋今日嘅服務區休息嘅服務區啦。聽日我哋就會進入蘭州，如果可以嘅話。因為聽朝我要上課，同個香港學生上課，上完課先出發，咁睇下可唔可以去到蘭州。請走右側第二車道。防曬手袖啊，好啊，我除俾你啊。但係我哋要戴防曬手袖，因為太曬。係啊，兩隻手咁樣曬住。係啊，個軚盤係咪好熱咧？你停埋一邊先啦。我現在在甘肅高路啊，甘肅公路。係啊，呢個山，呢啲山全都沒有樹。請沿至8513平原高速繼續行駛18公里。甘肅係一個比較乾燥嘅一個地方，所以佢嘅樹會比較少。同埋呢度嘅特產係咩話？土豆啊？炒土。炒土。炒土啊？對，它這裡的土很特別，好像是有紅土，是可以吃的。礦物質很多，應該是啊。哇！今晚睡大山嗎？對，係喎，我哋今晚瞓大山喎。還好沒有下雨，謝謝你。而家係晚上7點，我哋終於到咗第一站，呢度叫做臨江服務區，喺呢個甘肅附近。呢條友已經喺度搭緊車頂帳篷，已經處理好啦，係嘛？謝謝。你睇下旁邊有人有開房車，帶小狗。我原本都想帶我隻小貓出嚟嘅，但我哋架車太多嘢啦，帶唔到小貓。好，可以俾大家參觀下我哋架車有幾多嘢先。好，我哋先攞咗一大堆呢啲被鋪攞上去啦，跟住有衫、碟。呢個係睡袋，綠色嗰啲個係嘢食，跟住後邊呢度仲有一大堆衫箱、凳台、流動廁所、水袋都未開始用。你諗下，如果你要拎埋隻貓嚟，都唔知放佢喺邊。下次我哋計劃好啲，再帶我哋隻貓出嚟。